好唔該佢嚇。咁頭先咧 Sammy 讀嘅第一段聖經咧係撒迦利亞書啊。撒迦利亞書咧係主前大約400幾500年前寫啦嚇。主耶穌出世之前嚇400幾年嗰陣時咧，已經係啲猶太人咧係已經翻去第二個聖殿咧，基本上咧已經建好嚇。咁就但係咧佢哋仍喺呢個黑暗嘅裏面。係因為咧，佢哋都係俾異族統治啊！你有冇試過俾異族統治啊？梗係有啦！你喺香港嚟，有冇試過？係咪啱唔啱啊？不過似乎而家好多香港人啊，比較好留戀咧。97年前咧，英國嘅政府係嘛？咁呢個見仁見智啦嚇。但係我哋即係都曾經受過異族統治，係咪？咁英國人統治嘅地方咧，係比較上咧，啲人咧生活得好啲，有啖好飯食。你睇下新加坡係咪啊？係咪？你睇下呢個印度啊嚇，即係佢哋都慢慢會慢慢好嘅嚇。咁即係香港都唔例外，香港即係其實都好感謝咧，即係嗰啲政治嗰啲筆唔好講先啦。即係如果我自己咧。細個有書讀係因為可以好免費，係嘛？去嗰啲津貼學校、官立學校，我讀津貼學校。咁如果唔係咧，就冇書讀過，係咪咁啊？咁讀中學又係收得好平啦，係咪？咁有機會又讀大學咯，係嘛？咁即係嗰啲係恩惠嚟嘅，即係你哋都有份。將啲恩惠俾我啊，知唔知啊？如果你唔交稅，我冇書讀過，係咪咁啊？即係我哋即係睇到咧，就響呢個嘅耶穌出世之前咧，即係嗰幾百年咧，啲人咧過得好苦嘅，因為點解咧？佢哋被異族統治，先咧就係巴比倫。跟住咧係波斯，跟住咧就係呢個希臘，跟住咧就羅馬。耶穌基督就喺羅馬帝國嘅時候出生嘅，咁咁一路以嚟嗰幾百年咧，呢以色列人都好期待咩咧？好期待有一個好偉大嘅君王，好偉大嘅領袖，好似佢哋嘅祖先大衛咁樣。哇！打親都贏嘅，同佢哋建立一個咧強大嘅國度，哇！好犀利嘅。但係佢哋等咗咁多年，佢哋有冇失望啊？真係非常之失望㗎喎。佢哋好失望㗎喎，因為若果你睇到你想睇到比較後期嘅詩篇咧，即係成日都話乜到幾時啊？幾時先得啊？即係你等人咧，係咪辛唔辛苦啊？你知佢實嚟都唔緊要，至多係塞車係咪？唔知佢嚟唔嚟，你辛唔辛苦啊？係咪辛苦嘅？啱唔啱啊？即係我記得我做團契導師嘅時候，啲年輕人就話：哎呀，唔知佢中唔中意我咧？咁我都唔可以答你個問題喎，係咪？咁我哋等下啦，係咪？好難等噶，即係特別後生咧，個都要點啊？有 instant result 係嘛？啲馬上得到嘅，佢哋咧就需要。你諗下，佢哋等咗咁多年，586年主前，一路等到幾時？你知唔知啊？1948，先至復國。1948，係啊！以色列嘅復國係一個世界歷史嘅奇蹟嚟嘅。主前586年滅亡，一路去到呢係主後1948年，即係公元1948年先復國，犀唔犀利啊？呢個係有聖經嗰個嘅預言，你明唔明啊？喺呢個以西結書、耶利米書呢個嘅以賽亞書都有預言。
所以以色列復國咧，係讀呢個嘅以西結書，係呢個嘅牧人咧，係招攬咧嗰啲嘅羊群翻去佢自己嘅羊圈嗰一段，應該係30幾章嘅嚇。嗱，我哋今日咧嚟去睇下咧呢個嗱，今日咧我呢個嘅信息嘅分享咧，就係作基督驢駒嘅門徒。基督驢駒，咩係驢駒啊？我想問各位，驢駒係乜嘢？驢駒係驢仔嘅仔，清唔清楚？啊，我下邊邊隻係驢駒啊？呢個係驢駒啊，呢個驢駒啦，呢個咧就驢仔啦，清楚嘛？啊，咁啊。我想問咧，邊隻大隻啲啊？係驢仔大隻啲啊？驢駒係細隻啲啊？係咪？Yeah， 驢駒變驢仔，但係佢未變驢仔，似驢駒子啊嘛。咁啊，即係咧呢個驢駒子咧係點啊？有冇咁大力啊？如果你睇到咧呢度咧冇咁大力嘅，係嘛？嗱，你從呢度可以睇到咧，耶穌揀人揀啲咩嘢咧？佢係揀軟弱嘅，叫剛強嘅羞愧；揀咧嗰啲冇咁叻嘅，叫嗰啲好叻嘅人即係去羞愧嘅。啊，咁啊。嗱，我希望今日同大家諗下咧，即係到底我哋從嗰隻嘅驢駒子嘅身上咧，我哋可以學到啲乜嘢咧？嗱，我哋翻去頭嗰邊啦。嗱，剛才你如果讀馬太福音第21章咧，有冇聽過伯法其？有聽過伯法其咯，嗬？係咪？話咧喺呢個橄欖山嘅地方，嗱，佢哋兩個距離咧。大約，你知唔知 Peet's Coffee 喺邊度？唔係片路嗰間啦，係 El Cerrito 嗰間，知唔知道？嚇，大約咁上下啦，大約行4個字到啦，去唔去得到4個字？係啊，大約一里1米咁上下啦，嚇，或者短少少啦，好近嘅。咁然後咧，咁啊橄欖山咧就嗱，呢度就耶路撒冷啦。佢個對面嗱，呢度有個小嘅山谷嘅，好似 Pinot Valley 咁啊。嚇，我住喺 Pinot 嗰度就好熟悉呢個。咁啊，如果喺橄欖山對面，喺橄欖山咧，你係行路去咧，大約係25分鐘到，好近嘅。嚇，知唔知啊？其實耶路撒冷咧，你去過就知啦，哇，真係好細嘅。但係佢能夠影響全個世界咧，係真係一個神蹟嚟嘅。咁啊，點解叫聖殿山咧？因為耶路撒冷嗰度咧有個聖殿啊。咁你睇唔睇呢個尖頂啊？嗰個咧就係回教寺啦，而家明唔明啊？就嗰個已經再冇聖殿啦。咁不過嗰度仍然咧，我哋叫做 The Temple Mount 嚇，聖殿山嚇。咁耶穌基督咧就喺耶路撒冷嗰度咧係被捉拿，就喺呢個耶路撒冷嘅城外咧係被釘十字架，就喺咧呢個嘅耶路撒冷嘅其中一個墳墓裏面咧，即係復活嘅嚇，清楚嗬？咁啊嗱，我哋睇下。呢個嘅耶穌騎着驢駒子進耶路撒冷，啲人點啊？夾道歡迎，佢點歡迎耶穌啊？呢個第9節啊，我哋睇下好嗎？佢話咩咧？前行後隨嘅眾人喊着說，點樣喊法？和散那歸於大衛的子孫。跟住咧，奉主名來的是應當稱頌的。高高在上和散那，哇！嗌得大唔大聲啊？好大聲喎！不如我教你嗌一次好唔好啊？和散那，
Hosanna，Le Ben David。David 就係邊個 ？David 係邊個？大衛啦，嗱你識聽啦，係咪？Le Ben 就係仔子孫，Le 即係 deux 即係 two 啊 ，Le Ben David，Le Ben David，Hosanna，你知唔知 Hosanna 係咩意思？唔該救命啊！知唔知啊？na 就係 now 或者係 please 咁解啊。Hosanna 就係 save 啊。Hosanna Le Ben David， 我哋一齊再講一次好嘛？大聲啲得唔得 ？Hosanna Le Ben David，Le Ben David， 哇！你俾啲掌聲自己得唔得？當陣時嗰啲猶太人就係咁樣嗌噶啦。Hosanna Le Ben David， 明唔明啊？就係咁簡單。咁佢係奉主名來的，是應當稱頌的。咁嗌啦嚇。Hosanna Le Ben David。咁跟住咧就係點奉？跟住咧就話高高在上和散那。咁係咩意思呢？高高在上和散那，即係話要咁樣呼喊嘅，在天上也有啊，也要啊。咁樣嘅呼喊，在天上也要，明唔明啊？即係話天上嗰啲嘅天軍天使同咩啊？同佢哋一齊咁樣嚟去呼喊。咁即係話呢個接受呼喊嗰一位尊唔尊貴先？尊唔尊貴？好尊貴啊！在呢班人嘅心中，耶穌基督真係非常之尊貴。你從邊度睇到呢？在古代耶穌基督嘅時候呢，啲人嗰啲衫矜唔矜貴啊？矜唔矜貴？我哋睇到任劍輝上京考試，係嘛？有冇睇過啊？任劍輝冇睇過任劍輝上京考試，粵語殘片嗰陣啊，咁佢哋嘅嗰個包袱係嘛？或者曹達華啦，一含咩做咩大俠啦，係咪？咁都係點啊？包住佢啫。我記得我阿爸都咁上下啫。即係咧，佢啊好啲，攞個皮篋，非法師傅嗰個皮篋啊，即係等於我哋而家最細嘅篋，等於係一半咁上下。嗰啲家當啊，咩冚唪唥喺晒度噶咯，係咪咁啊？阿潘伯最清楚啦，係咪咁啊？所以舊時嘅人咧，嗰啲衣服矜唔矜貴啊？你睇下佢將啲衣服點用啊？鋪喺地下，哇！鋪喺嗰個爐區子嘅個上面，係嘛？即係佢哋嘅心目當中，耶穌係咪好尊貴啊？哇！冚啲嘅棕樹枝，所以我哋今日叫做棕樹主日就咁解啦。就鋪喺地下就俾耶穌基督行過，係當佢係乜嘢？係好似君王一樣，明唔明啊？哇！但係咧，佢哋 miss 咗少少個 point， 爭少少，9成啱噶啦。不過嗰1成咧唔啱喎，你知唔知邊1成唔啱啊？佢哋以為咧呢個係咩咧？係一個哇，即係四肢發達、頭腦又唔簡單嘅嚇，幫助佢哋帶領佢哋點啊？打敗羅馬人，重新咧建立一個強大嘅以色列國度，明唔明啊？但係佢冇睇聖經啊！聖經係點講咧？嗱，呢度咧係將咧其中一個譯本咧係翻譯出嚟。就係點樣咧？第5節，你有冇聖經？有聖經，你打開呢個馬太福音第21章第5節佢話我哋一齊讀好嘛？有聖經嘛？有嗬？我哋一齊讀。要對錫安嘅居民說：看啊，你的王來到這裏，是溫柔的，又騎着驢，就是騎着驢駒子。你個君王唔係騎馬嘅，
唔係攞住刀槍，唔係攞住咧嗰啲嘅武器嘅。呢個君王嚟到係騎乜嘢？騎咗驢駒子嚟嘅。佢係點啊？佢惡唔惡死噶？佢唔惡死嘅，佢係溫柔嘅，係咪啊？佢騎驢駒子，即係話咧，奧巴馬咧，即係唔坐嗰啲總統嘅嗰個大房車吓，佢咧就嚟到探我。佢話阿袁成忠借你架即係22年新嘅 Infinity 嚟揸下啦，咁吓22年新，行咗33萬，我3年前都賣咗俾政府1000蚊。嗰日佢話我借你嗰架嚟揸，佢謙唔謙卑啊？謙卑啊，啱唔啱啊？各位，即係咧，好多人咧對神咧嗰個嘅概念咧係錯誤嘅，明唔明啊？因為佢哋唔睇聖經，聖經清唔清楚寫住？非常之清楚寫住呢個又謙卑又溫柔嘅君王咧，佢會嚟到。你仲記唔記得聖誕節？你實會讀一節聖經嘅，就係以賽亞書第9章第6節咧，係嘛？必有一嬰孩而生，有一子賜給我們，政權必擔在他的肩頭上。佢個名叫做咩話？佢個名叫做奇妙策士，全能嘅神，永在嘅父。跟住係乜嘢？和平嘅君啊！明唔明啊？和平之君所以讀聖經緊唔緊要啊？非常之緊要啊！同埋小心讀聖經咧，更加緊要。嗱，你睇到咧喺呢度，哇！耶穌基督最後一次入落耶路撒冷，好似個君王咁樣入去。不過咧，佢呢個君王咧就係點樣咧？係坐咗驢駒子，有冇武器啊？冇啊！佢用乜嘢嚟到去重新建立一個新嘅以色列咧？係用乜嘢？就係用佢自己啊！釘死喺十字架上面，係咪？由12個門徒一路發展到而家咧，超過14億嘅人咧，喺全世界係基督徒，無數嘅人係因為咧基督徒嘅愛心，佢哋咧嘅人生改變。好似我自己，我就係一個例子。我細個窮到不得了，我到5歲都冇鞋嘅，所以我啲腳皮好厚嘅。你明唔明啊？我記得我同我阿媽咧，我阿媽賣花嘅，咁啊拖住我咯，即係冇愛就喺度，我阿媽都冇鞋着嘅。不過咧，我阿媽就話，佢係嗌我蠢材，即係啲口頭禪。佢哋行喺我個影嗰度啊嘛，即係夏天啊，就唔使個腳咁辣啊嘛，啲印象深唔深刻啊？好深刻。哇！呢啲都成為我咩咧？成為我嘅人生一個好美好嘅體驗。我保證美國咧啲細路仔冇一個，即係有我啲寶貝嘅經驗，係嘛？咁我識得咩叫辛苦啊，咩叫缺乏啊，同埋嗰種嘅關係啊。我媽點打我，我都知佢點啊。係咪佢都係愛我啊？都係錫我嘅，啱唔啱先？係咪？我唔使佢話買架咩車俾我，唔需要啊。但係咧，佢就係盡咗佢嘅力咧，我就知道佢真係好愛我嘅，係咪咁啊？嗱，你睇唔睇到呢班人咧？呢班夾道歡迎耶穌嘅百姓啊，呢班人咧，響4日之後做咗一件咩事？做咗件咩事啊？大聲喊叫，做咩啊？係咪和散那？再唔係和散那裏邊就搣啦，就係點啊？釘佢喺十字架上面釘死佢，係咪咁啊？你睇唔睇到人咧好愚昧嘅？所以聖經講咧，乜嘢人嘅心裏說沒有神啊？聖經講得好清楚喎，
喺詩篇講咗2次最少，愚頑人啊，心裏說沒有神啊。咁嗱，我希望咧，我哋今日嚟到睇下呢個驢駒子係點樣咧？即係如果我哋話我哋要好似驢駒子一樣，到底咧我哋係應該點嘅呢？嗱，第一樣係咪應該有合神心意嘅特質啊？你睇到係耶穌係親自話嗱，你去嗰度，我想問你借定買？攞都唔係攞嘅，佢問過人嘅喎。嗱，呢樣咧，我係又要搞清楚。你知道咧，我哋初20幾年前，我唔知而家仲有冇。哇，好多啲朋友咧就即係咧坐飛機咧就梗係撻人哋啲嘢啊，係嘛？我甚至有位朋友咧嗱，都係基督徒嚟嘅，佢連人張氈都攞咗，係咪好狼啊？佢話你唔攞，佢都預咗你噶啦。我話嗱，你問過佢，佢俾你，咁咧你就係攞。你唔問過佢咧，不問自取就點啊？係咯，係咪？所以咧嗱，我咧就好中意嗰啲匙羹噶。咁我就食完餐，我問佢 Can I keep it？除咗一個中華航空嘅空姐之外咧，個個都話 OK 嘅。我都唔知點解，或者我真係 I didn't look good， 係試過一次，佢話唔得，咁我算啦，係咪啊？即係咁唔得係道理啊嘛，得係點啊？係人情，人哋嘅愛心啊嘛，係咪？咁啊，不過有一次坐加拿大航空公司咧。嗰個人話：嘿，你等陣，我俾多份新嘅俾你，咁補翻個中華航空小姐嗰份咯，係咪？即係係咪咁啊？就嗱，你睇到我哋咧就我哋合神心意嘅特質，嗰隻驢仔合唔合神心意啊？佢如果唔合神心意咧，佢唔會攞嘅。係咪？耶穌係去借，即係攞啦，係咪？即係唔係偷，唔係叫啲門徒去偷嘅，係攞嘅嚇，買人攞嘅。呢個好清楚嘛，大家都同意嗬。咁啊，合神心意嘅嗰個有啲咩特質咧嚇？有合神心意嘅特質。我從驢仔嘅身上我睇到咩咧？謙卑，係嘛？佢任你牽去嘅喎，係嘛？即係本來綁住山在嗰個地方咁後來咧就被牽到耶穌基督跟前，嗰個咪謙卑啊！耶穌基督咧，佢響呢個嘅登山寶訓聽過嗬？第一個教訓係乜嘢？係八福篇啊！八福篇講咩啊？虛心的人有福了。咩叫虛心咧？咩叫虛心咧？就係自知不足啊！知道自己不足。嗰個就係虛心咁亦都係謙卑你知唔知道啲基督徒咧？如果唔知道自己係不足咧，佢唔會祈禱嘅，係咪？所以我最記得咧，波斯灣戰爭嘅時候，1991年啊，咁咧，哇，好多教會啲門都開晒，咁啊，哇，我哋當時嘅教會係哇全場滿座。咁啊，隔離坐咗一位我諗20零歲嘅小姐，咁啊喺度喊，喺度問我：你可唔可以為我祈禱啊？佢話我個 fiancé 而家響伊拉克咁。哇！咁跟住嗰幾個禮拜咧，教會都係恢復原狀嘅。知唔知點解？因為啲人覺得唔需要神啊嘛，係咪？所以咧。如果咧，你有一個驕傲嘅心咧，就我都唔使啦，我都 OK，我幾好啊，係咪？咁你唔會祈禱嘅，你唔會咧去尋求神，你亦都唔會咧係讀佢所啟示嘅說話，就係聖經嚟到從當中得取呢個嘅智慧。
係咪咁啊？吓，你記住咧，耶穌基督響登山寶訓所講嘅說話，係對邊個講啊？唔係對嗰啲人講啊，係對你同我講嘅，明唔明啊？所以咧，好多人就唔明白咧。哀慟啲人有福了，係咪？我成日同嗰啲人喊苦喊忽，係哀慟？唔係啊！首先為邊個哀慟？為自己哀慟啊！嗰啲人先有福。為自己咩哀慟啊？為自己嘅不堪啊哀慟，為自己嘅軟弱哀慟，為自己嘅污穢哀慟，啱唔啱啊？為自己嗰個嘅嗰個無奈去哀慟，係咪啊？啱唔啱先？我識有幾個人咧，其中一個你都識啊，阿柳大哥係咪啊？吸毒19年，你記唔記得佢個悔改啊？佢喊到不得了，喊到鬆晒。點解佢喊啊？佢為自己嘅污穢哀慟啊！響內蒙古嗰位阿牧師又係。佢以前咧，哇！佢因為佢又識功夫啊，又做過武警啊，又做過咧，即係嗰啲，即係嗰啲唔係叫黑社會啦，即係嗰啲聯群結黨，終於見人就蝦嗰啲咧，係嘛？又有個錢咯，咁啊點樣咧？就佢話我就係佢就啱啱復活節嗰日，佢話復活節嗰日咧，我好難過，好難，我心裏面咧好痛苦，好痛苦。所以點樣咧？佢話我4點幾就起身，佢話我頂唔順，我瞓唔到，我真係冇辦法再忍耐落去。所以佢去到教堂，嗰個人咧見到佢嚟，兇神惡煞，即係有個人開門喎。佢話佢都怕咗我，又唔肯開門俾我，我咧就爬個閘門啦，爬咗入去嚇。咁咧就點樣咧？佢話我去到教堂裏面。哎呀，一幕一幕我自己犯過個罪，一幕一幕嗰啲個污糟邋遢嘅嘢。佢話我就一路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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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為自己哀慟。佢得到安慰，知唔知啊？好多時候基督徒咧冇呢個經歷啊，即係覺得我都幾 OK 啊，即係都唔錯啦，係咪？你記住呢個係驕傲，驕傲咧係阻擋我哋去親近神啊！我哋千祈唔好驕傲啊！所以呢個係第一樣順良即係溫柔啦。呢個王嘅溫柔，咩叫溫柔咧？係咪和氣致辭啊？我哋中國人有句說話啊嘛，和氣嚟啊嘛，和氣生財啊嘛，係咪？係啊，和氣有福啊嘛！你睇下呢個耶穌基督所講嘅說話幾真呢？佢話溫柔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就點啊？必乜嘢？承受地土啊！在古代咧，你有地土咧就點啊？你就有財富。即係原來溫柔嘅心咧係可以承受地土，同埋點解溫柔嘅人咧可以承受地土咧？你中意同一個溫柔嘅人交往啊，抑或中意同一個脾氣差嘅人交往啊？嗱，如果你做生意，你中意同邊個交往啊？你梗係中意同阿蘇交往啦，蘇好人啊嘛，係咪咁啊？即係你唔會中意同個好惡死嘅人交往啊嘛，你中意同個有信用嘅人交往啊嘛，係咪？啱唔啱啊？合神心意，係咪啊？驢仔謙卑順良，贊成我？你要唔要謙卑順良啊？不過我哋好多時係想要啫，不過咧到咗嗰個挑戰嚟到嘅時候，我哋又唔掂噶咯，係嘛？呢個方法好簡單，我成日都話俾人聽，如果你要想去改變咧，首先從邊度開始咧？從認罪開始。自己做得邊度做得唔好，或者做錯咗、做衰咗，就為嗰個錯你要認罪。我話俾你聽，百試百靈啊！好多基督徒缺乏咗呢個認罪嘅經歷，
你記住，當你認罪係咩咧？即係你唔使到年28先洗邋遢過。認罪嘅意思就話將嗰啲邋遢嘢抹咗佢，同埋咧重新係點啊？即係重新嚟過，嗰個罪就唔再嚟揾你。等如我屋企咧，哇見到哇成千上萬嗰啲嘅紅好細隻嗰啲紅嘅嘢，我以為佢好厲害，一陣間就過咗2-3日就冇噶咯。咁你點樣防備佢咧？哇！喺佢周圍咧整啲鹼水，佢又唔嚟噶咯喎，好簡單。我哋個罪，我屋企係咁啊。咁啊嗱，咁啊呢個，所以你記住咧，哇！原來咧做隻驢仔咧，個人生咧就會美好，係嘛？咁跟住咧，今被主使用，任主差使喎。喂，呢句說話，你話好啊，我好願意俾主使用啊。佢做乜都得，係咪真噶？咁我有一日，即係都係最近嘅事啦。我聽到喺國星啊，喺度話點解中午有人去吸塵嘅？喂，睇下邊個？哇，又係姓林嗰個林修榮弟兄嚇。佢係大家知道佢係銀行家係咪？以前友聯銀行嘅主席啊。咁啊佢咧就係哇乜都做。咁啊到2個禮拜前咧，我哋開始好似食晏啦，係咪啊？啊見到入佢來去如風噶嘛，一陣間就唔見咗佢。但係咧，同啊袁牧師你好，跟住就一個屈尾十咧，就見到佢攞住包垃圾出嚟，你明唔明啊？咁咪倒垃圾啦！話都唔知幾開心，佢冇覺得咩？有啲咩話唔好意思咁係嘛？佢使唔使咁做啊？佢真係唔使咁做。佢有時佢4-5點就翻去國星噶咯噃，唔係晏晝朝頭早啊。心味麵包啊嘛，明唔明啊？哇！我話真係睇到呢啲，我真係只係講話，若果佢個心唔係好似個驢駒咁樣咧，佢做唔到嘅，係嘛？但係如果佢好似個驢駒咁樣，真係被主使用、任主差使嘅時候，佢嘅生命點啊？哇！個生命真係一路路好，一路路好，係咪啊？哇！我哋睇到好多我哋認識嘅人咧，如果你有機會，你嚟下國星咧，睇下啲義工啊，係咪啊？佢哋唔係需要咁做，佢就響度就係咧默默噶嚟到幫助啲有需要嘅人。嗰啲人嚟到報稅啊，係嘛？係免費嘅，係啲有愛心嘅弟兄姊妹咧，用禮拜6嘅時間咧嚟到同佢哋一個一個咁報稅，好唔好啊？真係好，係嘛？即係原來我哋肯被主去差使嘅時候咧，哇！我哋嘅人生咧會好美好嘅，讓別人嘅人生都好美好。呢個社會係咪會越嚟越美好啊？如果我哋首先由邊度做？由我哋屋企做起啊！本來我好憎洗碗嘅，而家我冇辦法啦。耶穌為咗耶穌嘅緣故，洗下碗啦。呢個倒垃圾我最怕污糟啊！都唔緊要，戴隻手套啦，去倒垃圾啦，係嘛？話要我去車佢咁遠，成條4，哇！我去到嗰度唔掂㗎，唔知翻到嚟，唉，不過冇辦法啦，車佢去啦。你明白嗎？哇！即係原來咧，好多時我哋為主耶穌走多一步咧，即係我哋抵得諗咧，其實神咧係好有分數，佢都藉着我哋呢個咁樣嘅即係願意咧，佢使用我哋。你睇佢個人生係咪越嚟越美好啊？美唔美好啊？梗係美好啦，係咪啊？當你做嗰件對人有幫助嘅事咧，佢會記得你。嗱，我就講一件事啊，坐喺門口嗰位 Catherine 咧，佢一見到我，因為佢叫我 Father 噶，其實 Father Roy，你為我祈禱啦咁。
咁即係大家建立到關係咯。咁其實就係第一次佢想走噶啦。我知道佢點解佢嚟，佢梗係心裏面有呢個屬靈嘅需要，係咪？我話Catherine， 你唔好走住，我為你祈禱先，你先走好冇啊？咁我用我啲唔鹹唔淡嘅英文嚟同佢祈禱啦。咁從此佢見到我咧就話：佢話 Father Roy， 唔該你為我祈禱啦，係咪好啊？主單到嗱，我哋講中文，你啲歌詞冚唪唥中文嘅喎，佢坐喺度聽。佢話你哋唱得好好聽，知唔知啊？唔係我講，佢講。犀利啊！你哋知唔知啊？為你哋感謝神啊，係咪？啊，時間差唔多啦。仲有咧，因基督而得極大嘅榮耀啊！嗰隻驢仔，若果唔係俾耶穌基督去使用過佢，我哋今日識唔識佢先？唔識噶喎，係咪？今日你識唔識啊？識咯，係咪？即係原來每一個肯俾神使用嘅人咧，佢嘅人生都好有光彩嘅喎，榮耀即係光彩咁解啊嘛，係咪？嗱，咁啊，同大家溫下啦。上個禮拜咧，我哋講持基督心志嘅門徒，咁基督有啲咩心志呢？佢就受苦啦嘛。佢受咩苦啊？釘十字架啦嘛，係咪？咁咧，我哋要釘十字架，就將自己嗰啲唔好嘅嘢釘死啦嘛。咁所以每個基督徒都以釘十字架為心志，咁你先點樣？你先咧可以爭戰啊？知唔知啊？同呢個空中屬靈嘅惡魔爭戰啊！咁啊，請你讀呢句說話好嗎？你們存這樣的心，從今以後就可以不從人的情欲，只從神的旨意，在世俗餘下嘅光陰。意思話你嗰啲嘅情欲，嗰啲嘅試探引誘點啊？即係唔再可以去麻煩你啦。你就有真正嘅乜嘢呢？真正嘅自由啊，係嘛？心裏面舒服啊，心裏面舒服，哇！真係好寶貝。嗱，咁我哋點樣去面對末世嘅挑戰呢？謹慎自守，警醒禱告，係咪謙卑啊？啱唔啱啊？唔謙卑嘅人咧唔會禱告嘅，驕傲嘅人咧唔禱告嘅，你知嘛？彼此相愛，包涵，溫唔溫柔啊？順唔順良啊？順良嘅人先會咁嘅吓。就作百神咧百般恩賜好管家，你有冇恩賜先？有冇啲本事？有冇？個個都有嘅。點樣為之做好管家？即係神所俾你嘅點啊？你好嘅使用，知唔知啊？我上個禮拜咪講過自己個好即係好丟架嘅見證係嘛？因為我嘅個性唔好啊，即係唔中意練功啊。你明唔明啊？我都話我有歌唱家嘅條件，但係我就冇歌唱家嗰種嘅恆心毅力，知唔知啊？我真係可以噶，我相信啊。不過咧，自己年老啦，睇翻轉頭，即係同耶穌講啊，好對唔住主耶穌啊。不過我都願意努力，所以你哋唱嘅時候，我都盡力唱啊嘛，同你 support singer，啱唔啱啊？啊，咁嗱，當我哋諗下，當我哋嘅人生係咁嘅時候咧，我哋就榮耀神啦，係咪多美好啊？吓，我哋一齊祈禱，主耶穌真係多謝你，你嘅說話就係咁簡單，我哋真係好願意咧向嗰隻